歡迎嚟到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我哋今課會繼續探討咩係陣列。首先睇睇個 file，我哋見一個關聯陣列，又 display 翻出嚟啦。咦，咁奇怪嘅，what genre 呢個陣列我用 echo display 出嚟咧？睇清楚多次。喺第六行個 genre 其實係一個 string 嚟嘅咋，唔係呢個方括號啊，所以就 display 到啦。我想今日講咧，就係用其他方法去處理，好似一個 array 裏面另一個 array，好似 Java inside artist 呢個 array 嗰度，我哋點處理咧？首先睇睇個 result 先啊，個 result 就 change 咗啦。display artist 嘅 Java 咧，就 display 咗一條先個頁面嗰度啦。另一頁，我哋今次用一個蛙燈嘅方法嚟做，蛙燈會出現啲咩問題咧？咩情況咧？應該話我哋會呢個一定好 messy 嘅嘢。RV7都有總共7個 element，7個 item，而零就索引第零啦。string 9，因為有3個繁體字。如果見到 string 3，either 係講緊一個繁體字或者3個 letter。總之一個繁體字咧就等於3個 byte 啦。再睇埋最後一個，如果我哋唔用蛙燈，有冇其他方法咧？有，用一個 print out 嘅方式，同樣地，佢都可以 display 翻 array 出嚟，好似0中國風，1 R&B，2 hip hop，3古典融合，4抒情，5搖滾，6異國風格，total 7樣嘢。睇睇呢個 file，PHP 回傳，英文叫做 return。你有個 PHP tag 啦，下面一個 function，add 就係自定義嘅，有2個 parameter A 同埋 B，佢嘅回傳嘅結果 return 就係都係 A 同埋加 B。乜叫回傳咧？回傳即係俾其他 function 啊，其他地方應用嘅就叫回傳啊。咁下邊我哋嘅 result 就係呢個 variable 就即係錢 result 啦，就等於 A 加3同加5，就 echo 輸出翻個 result 3加5啦。3加5啦，呢個 result 就係、到下一個判斷布林值，自定義 function is added variable，parameter age return 錢 age 大過等於18。如果係嘅話，好似我哋22行有個20啦，就 return 有個 true，蛙燈睇下 return 就 true 啦，echo true 啦。
然後呢個咧都係追翻蛙燈嘅結果啦。另一方面，我睇睇個 result 先啊。我哋睇睇呢個 multi-dimensional array 同呢個嘅寫法其實一樣嘅。我想俾大家睇下啲唔同嘅寫法。用到 filter album 啦，淺 filter album 其實個 variable 啦，佢裝住啲乜嘢咧？佢裝咗一個叫做 array filter 嘅一個 internal function 嘅嘢。呢個 internal function 裝住乜嘢咧？就裝住 album 啦，呢個 array 啦。而呢個 function 咧，後邊個 function 咧，去到尾段少少咧，就叫做一個 callback function。有兩個大括號有括住嘅，38至到40行嘅大括號，尾同埋頭嗰個，我哋就回傳翻2000年啦。嗰個值咧就係啲 index 咧就保留嘅，譬如嗰個係135嘅話咧，即係我哋 result 嗰度都係做翻135。再繼續 for each， 大家知道乜嘢啦？array 嚟噶嘛嚇，通常都係做 array 嘛。咁呢個 variable 啊裝咗上面啲 array 啦，filter 過嘅 array 啦，最後就 display 翻啲 result 出嚟啦。先睇翻之前我哋所定義嘅一個 array 先啊。我第二個 file 睇睇，寫法有啲唔同，但係內容係一樣嘅。我哋有嘅 data 有殷進化啦、許偉恩啦、2013啦、漢我72變、蔡依林2012啦、無限非兒樂團2005啦等等。之後我哋自定義一個普通嘅 function，用 key 同埋 value 做篩選，但係佢唔可以將呢個 items 咧係裝住一個 array 嘅，就唔可以係 integer 或者 string。講翻個 function 啦，三個 parameter 之後有一個開一個新嘅 variable，新嘅 array 就裝住啲 return 嘅嘢啦。For each items as item，即係將成個 item 咧之前上面嗰個咧一撳咧就懟落嚟啦，逐個去 compare。如果用 key match 咧，或者大過等於嗰個 value 咧，就下一行啊就 save 啦。最後我哋就回傳結果，再到下一行，同樣地都咁做一啲嘢。多謝收看本集嘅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下一課我哋會深入探討咩係 function。多謝晒，拜拜。